咁我喺出發之前，特登喺 Muji 買咗呢個。哇！裏邊係執笠喎，使唔使開翻嗰個執笠關注咗？介紹嘢食嗰啲咧，可以咁樣影到成張台，其實好難度位喎。我而家嚟到 D1 嘅登機閘口，第一次由台北直飛溫哥華，機程11個鐘啦。咁11個鐘，我諗我都好耐冇搭過11個鐘嘅飛機，我諗都要開始準備登機。其實大大話話都10幾20年冇返過加拿大，今次出發之前，本來都冇諗咁多嘢，淨係單純諗下陪下屋企人啊咁咯。直到買咗機票之後，開始諗10幾日有咩好做呢？之後我就打開咗好耐冇用嘅 Facebook， 發現幾年前嘅 unread message， 原來一路都錯過咗一啲10幾20年冇見嘅朋友喺香港見面嘅機會。今次返溫哥華一定要揾佢哋。再到出發前幾日，突然之間好擔心大家見面唔知有咩要準備，見到面會唔會冇嘢講？總之就有一種應該覺得好熟悉嘅人同埋地，點解會有莫名其妙嘅陌生感覺呢？呢度所有 passenger 都好似真係同之前差唔多。其實我諗個風格係冇變到嘅，但係真係大咗好多咁。呢 decoration 就唔覺啦，以前。到底個機場變大咗幾多啊？應該係接近盡頭啦啩。哦，我好似認得呢個。係啊，呢度落去再落去就係報關啦。呢個位都係冇變嘅，都仲有一啲熟悉嘅感覺啦。但係嗰啲部機，我就真係唔知係咩啦。好啦，唔知我有冇電子申報？有喎。好啊，別人呢度係同我10幾年前離開嘅時候係一樣，都係一個咁嘅位。但係我諗個機場係有大到。咁我而家就出去呼吸下溫哥華嘅空氣。哇，唔係喎，其實呢度就反而真係唔同咗好多。我諗應該係過對面嘅。我而家 Richmond 真係變咗都 OK 多，竟然有呢個雙層巴士喎。當然有啲嘢係冇變嘅，咁例如前面嘅 London Drugs 啦，我印象中我係喺度剝智慧牙嘅。咁我而家就去返一間我好耐冇食過嘅嘢，呢間梅丸啊，由細食到大啊！我今次返嚟睇下仲係咪會覺得好好食先。我哋就睇睇個 menu 啊！我好似係想食乾煎咖喱牛腩檸茶酒店，呢個就係乾煎牛腩飯。係咪仲係咁腍嘅？真係咯！你知我不嬲都唔介紹食嘅嘢啦，但係食翻啲自己之前食過嘅嘢，我覺得係 OK。我咁勁倒晒落去，再撈埋個汁，嗰種椰香味啊！其實我嗰陣時好中意就係佢個椰香味。回憶就食唔翻啦，但係可以行翻以前嘅路嘅。以前咧通常就泊咗樓上啦，跟住就會行呢條樓梯啦，上去跟住就攞車就去其他地方。
就算去一啲好近嘅地方，其實都會選擇揸車，因為費事行翻轉頭攞翻架車嘛。而我上到嚟就發現個 view 好唔同，多咗好多高樓大廈。好啦，而家就行去 Richmond Centre。咁其實以前就算好近咧，都唔會選擇行路嘅，都會揸架車嘅。即係有冇呢條斑馬線我都唔知。呢個就係 Richmond Centre。哇！呢個位係完全唔同晒咯。即係當然唔係，就係因為個 Uniqlo 啦。我唔記得嗰陣有兩層，上面係 food court。food court。我印象中嘅 food court 其實就係一樓嘅，就好似而家畫面咁。嗰陣時二樓應該係戲院。當我再行下行下，行到去另外一個出口嘅時候，見到一棟幾靚嘅住宅。咁我又喺度諗，呢個以前係咩嚟嘅呢？我睇翻資料，原來呢度係以前嘅 Sears。無論 Richmond Centre 點樣變都好，對於我嚟講，最深刻嘅地方一定係呢個 parking lot。我 friend 住喺上面，每到考試之前都一定喺上面溫書。呢度就記錄咗我每次溫書都溫到瞓着咗嘅地方。而且呢度一樣都係咁難泊車。返咗嚟2日，其實都未揸過車，都未離開過屋企附近，感覺上就多咗好多高樓大廈，有啲嘢有變，有啲嘢冇變咁。有陣時經過以前去過嘅地方，又會諗翻起以前嘅嘢。即使經過條 Lumber Street Road，都會喺度諗自己有幾多首作品係喺加拿大出產嘅。我今次個旅程係好似不停揾啲乜嘢係變咗，乜嘢係冇變。呢度好似同以前一樣。冇變，以前西房闊。唔記得啦。而家就係要握住佢走咗出嚟啦。